大家好，而家教大家一種新嘅接生方法，但係接嘅人唔係我啦嚇。首先好似平時咁接先啦，嗱都係咁接啦，係咪？係啦，非常之好。之後呢，就接一格仔，係啦嗱，接一格仔，佢啱啱 repeat 做多次，嗱淨係接一格仔啫嚇。嗱等陣，嗱睇下，嗱淨係接一格仔，明唔明？之後呢，可以繼續啦。之後呢，好似捲唔知捲乜咁捲入去捲，之後呢，最尾好神奇咁塞翻落嗱，喂等陣，嗱慢啲，嗱塞翻落邊度呢？就塞翻落呢一個啱啱開咗個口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呀，你行開隻手，嗱呢個位啊，醒目咩啊？嚇係呢個位係啦，喂，等陣先，即係個唔係雞翼就啊？呢個位啊，醒目即係接翻落雞翼就嗰個位，係啦，咁塞入去就得噶啦，大功告成，新嘅一條紅色腸粉就咁出咗嚟啦，噔，That's all。